晨啊，早晨，又到游人止步，我是 Kinky， 我是 Crystal 啊，我哋今日去露营，出发去东龙岛露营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喺三家村码头出发嘅。系啊，我哋三家村，咦？不过今日礼拜一嚟嘅喎，唔系平时礼拜六日先开嘅咩？冇错，星期六日先开。我哋所以今日咧就十个人咧就包船出到去呢个东龙岛嘅，系啊。咁同埋我谂如果平日嚟讲啦，东龙岛都会比较少人啲啦，可以尽情咁影相啦，探索一下呢个东龙岛啦。其实如果有睇我之前 YouTube， 我有一集系去呢个东龙岛白崖啦，同埋呢个东龙飞步嘅。咁如果有兴趣想知道东龙岛嘅特色咧，咁可以睇翻我之前嗰一集北流仔坑嗰个 YouTube channel 咯。咁我哋今日主要系去东龙岛，都系煮下嘢食啦，放下航拍，睇下日出咁样啦。咁睇下我哋有冇时间去睇下嗰个喷水岩睇下咯。系啊。星期六日如果都想嚟东龙岛嘅话咧，咁就三家村码头啦，我哋会有船飞买嘅，咁就睇翻你自己出发同埋回程嘅班次啦，咁就买翻张来回飞，好似$45到嘅啫。咁我哋出发啦 ，Let's go， 耶、今日游人止步会同大家嚟到鲤鱼门三家村码头包船出发去东龙岛。而前往鲤鱼门三家村的方法呢，大家可以在油塘站 A2 出口步行大概15分钟，或者乘搭24号绿色小巴前往的。三家村为香港食海鲜的好地方，已经有超过150年历史。来到三家村，大家也感受到适行的渔民生活。而前往东龙岛的班次呢，亦只限星期六日及公众假期先开放。如果平日想去东龙岛，就要联络船家包船出发啦。抵达东龙岛码头之后，发现就算平日都有非常多的游客来观光，同埋一些学生来玩攀岩同飞索等活动。我哋沿住左边的石屎路经过沙滩，一路直行就会见到有几间士多，其中一间咧平日都会开嘅。如果需要补给一啲饮品或者可乐就啱晒啦。我哋穿过士多之后会有个分叉位，右边是前往官方营地。由于疫情的关系，暂时都是未开放的。而我们会一路靠左边的山路行大概8分钟左右啦，沿路都需要上一些小小斜的碎石路，拉手推车的朋友就要留意啦。抵达我们扎营的地方，景色非常之一流又开扬，三面环海，景观仲会对住清水湾俱乐部添。远望仲会见到南北果洲，有咁好的天气同咁靓的景观，当然要快啲 set 好个营，慢慢享受呢两日一夜东龙岛露营体验啦。而家就搞个营入边啲嘢啦，咁就崩咗个床垫先。咁我呢个气泵超细只，好。我搞定了我的營入面的東西了。我現在用的那隻其實是 Hill 仔的 Engine 3GT 啦，咁就入面都比較闊落啲。對面那邊喎，空間感好大，好舒服。因為我都不喜歡太逼，或者如果啲一人營其實都不係幾啱喎。門口望出去個景就係咁噶啦，咁聽日就可以看日出。咁個日出就喺呢度升出嚟，咁就唔使行去出面看咯，好正，好舒服啊！哇，好好天啊！今日落去睇下我个 friend 嗰个营咩环境先。我真系咧好少嚟东龙岛，我谂今次系第二次嚟。你睇下，劲超咯佢只营，我只营喺上面啊！瞓覺前好多垃圾啊！咩好多垃圾咩？哇，好多煙頭啊，係！哇，真係好多垃圾喎！好多垃圾啊！喺呢度執下啲垃圾。我哋瞓覺嗰個位勁多，你睇下勁多煙頭。係喎，黐線噶！山野不流行。
东龙洲古称南唐岛，又名为通龙洲。由于岛上的山崖礁石经过不知多千万年的海浪波涛拍打吹蚀，而令岛上形成很多个海蚀洞，包括南唐美妈洞、统潮窿等，所以因此而命名的。而岛上四面环海，海水非常清澈，位于清水湾半岛以南，面积2.42平方公里，天气好的时候还可以清晰望到南北果洲。而岛上充满了古时的历史气息，包括有东龙炮台、南唐美灯塔，以及香港史前时期的石刻，证明了该时已经有人到访或聚居。我们开始了我们的午餐之余，还会帮朋友庆祝生日添。黄昏的时候还会去灯塔走一趟，所以大家千万不要走开啊。味都得啦，總之有音樂得噶啦，你話事啦，而家我揾下先。喂，屌我開唔到嘅，點解睇到？嚇？唔係因為我外面包咗張膠啊。有成個中間咧冇 cut 開嗰個咧，將佢咧大都擺。標準輕點可以敏感啊？好得意啊！我句敏感牙齒。或者插兩支算咯，唔插三支咪。插呢邊啦，插呢邊啦，跟住插埋呢邊。咦？得一支咋？咁 OK， 嗰啲有冇蠟燭啊？有噶，有有。下面就是东龙岛的灯塔啦，哇，都好靓喎，好好天啊今日，同埋而家咁好天气咧，我谂即系六日东龙岛呢度都比较多人，因为本身我哋都谂住系可能得我哋几个嘅啫，得我哋十个人，咁点知原来上到嚟都好多男男女女，起码除咗我哋之外都有十只影喺度咯。诶，同埋头先我哋落咗下边嗰个士多咧，咁。个姐姐话夜晚啲嘢食要即系整好少少咯，因为都好多野猪，佢话好大只嗰啲野猪，同埋啲雪柜就算闩咗，佢都会抄雪柜啲嘢食出嚟咯。咁我哋而家就落灯塔嗰个位置，咁其实我谂两条路都落到，不过呢个位好大个，咁我喺右边呢度落去睇睇一睇先，呢度有条路落去嘅。落的时候就小心啲咯，因为佢啲石咧都比较高，同埋有啲碎石，惊有时差错觉真系好危险咯，落落去。咁就184灯塔，
東龍島的104燈塔。咁放航拍都好靚喎，嗰個燈塔，因為佢配合埋啲浪花咧，睇出嚟都幾澎湃，幾有氣勢咯。好嬲啊！因為咧，我買了支無線麥啦，咁我插住個 medium mic 嗰個接收器啦，嗰、那個 mon 啦，但係我唔記得蚊仔，因為我另外嗰個無線麥咧冇開麥，咁搞到咧之前有啲片咧係完全冇聲啊，咁所以咧全部都係用音樂配音咯。咁而家我落去先。咁樣一路噴噴過去，咁就 OK 啦。望一望，同埋下面都幾大浪嘅，咁所以咧唔好行咁出咯。同埋如果自己最好有人陪咯，因為如果你自己行得出咧，俾浪卷走都翻唔到轉頭。佢呢啲級都好大，小心啲落。龙州最南端半岛有一座建于1941年至1945年的南陀尾灯塔，亦即是104灯塔，为日军占领香港时建造的防卫设施。当日用航拍影出来的相同影片非常之靓，灯塔配上被浪涛拍打的效果真的很有气势，而黄昏时候的灯塔又是另一种感觉。夕阳西下，一对对恋人享受徐徐海风，欣赏落日余晖，沉醉在灯塔的圆日奇景，真是非常之写意。曾经有人讲过，喜欢看日出的人比较乐观，而喜欢看日落的人比较悲观。而我就喜欢看日落之余，亦都喜欢看日出，因为没有日落又怎会有日出，没有风雨又怎会有彩虹呢？
山頂冇事。自露营呢班朋友真系好有心，早午晚餐都悉心准备，除咗生日蛋糕系佢哋自己亲手做之外，连今餐嘅上汤饺子都系自己亲手包，食落口除咗好味之外，仲食得出好有爱嘅感觉啊！另外，仲有南记春卷 cosova 一兰拉面，真系不得之了。而我呢种净系识得等食嘅人，识到呢班朋友，简直系我嘅荣幸。另外，我都要自我检讨一下，下次露营就等我下厨啦。我個GoPro冇曬電啊，咁一分鐘都唔俾我錄埋啊，咁就嚟個結尾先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執嘢走啦，咁我哋回程翻去你嶼門三家村，再搭翻車翻屋企啦。咁今集就到呢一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片咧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遊人子報 YouTube channel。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游人止步又到呢一度，如果大家中意睇我的片，记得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， 仲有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